講你都唔信啊！只係脫咗4次，我就已經同毛毛講拜拜啦。最近去咗 Hairless 脫毛，果然係香港龍頭脫毛公司係唔同啲啊！好快見效啊 ！Hairless 承諾永久保養，就算之後生翻1條毛都可以免費補脫㗎，有保障、有信譽，而且價錢合理。Hairless 係全港唯一榮獲美國原廠官方雙重認證嘅激光脫毛品牌。你睇下呢面牆上面全部都係佢哋嘅獎項啊！而且 Hairless 全部脫毛儀器都係用原廠 Cryogen 冷凍劑。係全港 No.1 冷凍劑使用量，你見佢哋用咗幾多個空罐就知道個使用量有幾多啦。真實客戶認證仲超過50萬以上啊！每個客人做完都對 Hairless 讚不絕口啊！今日就帶埋大家一齊上嚟體驗下脫毛界嘅 VIP 體驗啦。首先治療師會細心分析翻我嘅皮膚同埋毛髮情況，制定翻專屬我嘅個人化脫毛 package， 全程仲要1對1專業女治療師負責跟進，真係感受到專業又細心嘅照顧啊！ Hairless 脫毛過程非常認真專業，治療師手勢統一，一啲都唔痛啊，冰冰涼涼零痛感，每次脫毛效果我都好滿意啊！有全球最勁嘅美國脫毛機，脫一次效果已經好明顯啊！脫毛前會幫我專業剃毛，確保我係最佳嘅狀態去脫，再幫我專業劃線定位，確保每一個位置都可以安全精準覆蓋，唔會重疊，非常專業啊！最後仲貼心幫我搽翻保濕 Skin Care， 細心到爆啊！只係脫咗4次就已經做到我想要嘅效果啦，價錢仲要好合理，包永久保養，性價比極高啊！而家 Hairless 做緊脫毛優惠，所有脫毛部位半價優惠，或者可以登記免費3轉1體驗。脫毛部位可以揀腋下、上下唇同埋鼻肩嚟上線，仲有包永久保養，你仲唔快啲嚟登記？